想拍一個 What's in my car 同埋一個 car tour 啦。喺拍期間咧，我相機冇電咯，所以我就用咗我電話嚟拍啦。但係都希望你哋中意啦。我哋而家就去片。太陽就落山啦，我要快啲去拍啦。跟住我而家求其咁樣拍咗喺一個即係 parking lot 嘅啦，周圍都即係冇乜咁多車嘅。架車咧就係咁樣嘅，係一個2人座位嚟嘅。跟住嗰啲窗咧我就 tinted 咗嘅，所以咧就係黑色咁樣啦。跟住後邊，跟住呢一個係 SLK 嘅250啦，一個係另外買我個舊車都有嘅。跟住我好中意呢架車嘅呢一度啦，其實我唔知佢呢啲有冇用，係咪裝飾嚟嘅？同埋呢一度都係咯，我估係裝飾咯。呢一個好明顯係咯，但係呢一個就係咯，我就唔知啦。好啦，而家咧就入去架車嗰度啦。裏邊咧係呢一個淺色嘅，即係一個 beige colour 嘅，跟住其實有啲易污糟咯。同埋有陣時着牛仔褲嗰陣時咧，可能會甩咗落個座位嗰度啦。後邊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即係擋風嘅，因為呢一架車係開篷嘅，我一陣就開俾你哋睇下啦。所以就有呢個罩喺度啦。其實我應該剝咗佢嘅，平時因為夜晚黑嗰陣時咧好難睇到後邊嗰啲嘢咯。跟住同埋我呢一度後邊咧係有得噴氣嘅，即係噴啲暖氣啊嗰啲啦。跟住隔離呢一個都有嘅。咧就講下咧，我架車裏邊有啲乜嘢啦。其實係有2個地方裝嘢嘅，就係呢一度啦，同埋呢一度。跟住首先講到呢度先啦，因為其實冇乜嘢嘅。跟住咧就係我嘅太陽眼鏡啦，呢一個就係 Chloe 嘅太陽眼鏡啦。其實我買咗呢副眼鏡一段時間㗎啦，但係我好少戴咯，因為有啲重啦，同埋嗰個顏色。Chanel 嘅盒啦，就係我平時戴開呢一副眼鏡嘅盒嚟嘅。跟住我就平時就咁擺喺呢一度啦，因為我成日戴佢嘅。之後啦，就係呢一個Tom's 嘅眼鏡，呢個係粉紅色嘅，就係咁樣粉紅色㗎啦。我都幾中意呢一副眼鏡嘅。呢一個嘅袋啦，呢一個咧其實係女性用品嚟嘅，即係有啲咩緊急時候咧都有喺架車度啦。呢個箱裏邊最後一樣嘢咧就係保險證啦，因為成日都要帶出街。好啦，到呢一度啦，我就有呢一個嘅香口膠，以示不時之需。然後就係呢一支嘅消毒藥水洗手液啦。其實我都好少用佢嘅，但係都係以備不時之需啦。之後咧就有呢一啲咁樣嘅消毒藥水紙啦，其實係用嚟抹我個眼鏡嘅，因為我即係平時啲眼鏡就咁擺啦，所以有陣時可能有啲污糟嘅，跟住我又唔想生暗瘡啦塊面，所以我就有呢一啲，即係如果污糟嘅時候就抹下去啦。之後就係呢一個就屋企嗰個 garage 嘅 opener 啦，同埋呢一個係即係停車場嘅匙啦。同埋又係太陽眼鏡，其實我所有嘅太陽眼鏡都擺晒喺即架車裏邊。呢一副咧係 Parnell 嚟嘅，跟住係白色嘅，呢副我都幾中意戴嘅，夏天嘅時候。然後啦，就係呢一個 Gucci 嘅眼鏡啦，呢一個我成日都戴佢嘅，之前又係黑色嘅，就係咁嘅樣嘅，即係普通黑色咁樣嘅款啦，跟住都幾好襯嘅。之後咧就係呢一個 Ray-Ban 嘅眼鏡，係普通即係Ray-Ban 嗰隻款嚟嘅，就係咁樣嘅。之後啦，就係抹眼鏡嘅一啲嘅眼鏡紙啦，係之前送嘅，即係配眼鏡嗰陣時。同埋我呢度有條線啦，係用嚟電話叉電嘅，跟住我部電話喺呢一度啦。同埋我唔記得講呢，我個天空呢，即係呢個係玻璃嚟嘅，其實跟住可以睇到上邊嘅，就係撳呢個掣啦，就會睇到上邊咯，即係呢度係棵樹啦。跟住而家就係咯，而家太陽落山啦，所以乜都睇唔到。跟住同埋呢一度呢，我有呢一個嘅 fast track 啦，但係可以行快線啦，即係某幾條公路先用到嘅。個軚盤呢就係咁樣嘅，即係呢一度可以轉嗰啲 station 啊，同埋即係加大聲啊、聽電話啊，即係咯。即係普通一個車有嘅嘢啦。救命啊！相機就嚟冇電咯，我唔記得帶後備電出嚟咯，我要快啲拍埋佢啦。跟住我而家咧就會開篷噶啦，跟住其實我都好少開嘅，跟住而家就一齊開啦。因為而家係冬天啦，所以有啲凍，跟住我而家都感覺到有啲凍，跟住就係咁噶啦。相機冇電咯，跟住係咯，而家就係咁噶啦。而家質素咧就可能會有啲差嘅。其實我就中意即係開個窗咁樣嘅，因為我唔
想咁大風咁樣啦。頭先唔記得咗影呢一個車尾箱咯，跟住就係咁樣嘅一打開，跟住呢一個呢，如果開篷嘅時候呢，就要咁樣擺低嘅，但係如果唔開篷嘅話呢，咁樣打開都得嘅，但係我就慣咗，即係頭先咁樣冚住佢啦，就有一把遮啦。呢一個係 Victoria's Secret 嘅遮嚟嘅，係送嘅。之前即係去 Victoria's Secret 買嘢嗰陣時，跟住都好少用佢嘅，因為 LA 好少落雨啦。呢年就多咗少少啦。然後呢一樣嘢呢，我唔知咩嚟嘅，其實買架車嗰陣時呢就有呢一樣嘢嘅，一個緊急嘅 kit 啦。然之後啊，就係一啲即係買車嗰陣時送嘅嘢 license plate 啦。因為我前邊呢其實係冇裝到 license plate 嘅，跟住所以就喺呢度啦。之後呢就有兩個嘅即係環保袋啦，同埋一個大嘅環保袋，裏邊裝咗啲嘢嘅。好啦，到 giveaway 嘅時間啦，我哋會送出 KissBay 嘅產品，我哋會送出兩樣嘢嘅。幸運兒呢就只有一位啦，跟住就係一個好靚嘅手袋。係咁樣嘅粉紅色，因為情人節啦，同埋佢嘅質地咧都唔錯嘅，即係唔似啲係好易刮花嗰啲嚟嘅。跟住佢可以咁樣手抽啦，同埋可以咁樣斜孭或者側邊孭都得嘅。而裏邊咧都有好多格嘅，跟住有兩格拉鏈啦，同埋有一格大嘅。呢一個嘅原價咧就係328蚊美金啦，但係我係 Outlet 買嘅，所以咧就有折。然後就係呢一個好靚嘅粉紅色嘅銀包咧，佢哋係一 set 嚟嘅，即係一樣嘅皮嚟㗎啦，同埋一樣嘅粉紅色嚟嘅。係超級靚啦！後邊呢度咧係有個拉鏈嘅，跟住一打開咧係有一啲即係可以裝卡片㗎啦。跟住其實嗰啲銀紙咧都可以擺喺呢一度嘅，或者攝喺側邊呢度都得嘅。呢一個嘅銀包咧原價咧就係118蚊嘅美金，但係咧我都係喺 Outlet 度買嘅，所以咧我都係有折。幸運兒只係一個，佢就會有齊呢一 set 嘢啦，跟住我就會係親自喺美國寄去香港嘅。好啦，到遊戲規則啦，首先咧就要 like 呢個 video 啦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然後咧就去我個 Instagram 嗰度咧就去 cap 呢一張相啦。就 post 翻喺你嘅 Instagram 嗰度啦，然後喺個 caption 嗰度咧就寫一啲你想同我講嘅説話啦。之後咧就喺我個 Facebook page 嗰度咧就 like 我個 page 啦，跟住記住咧我個 Facebook page 咧係同我Instagram 啦，同埋我呢個 channel 咧個名咧就係有啲唔同嘅，我就會擺翻喺下邊啦。然後喺我 page 嗰度咧就會有呢一條片嘅出現嘅。之後咧你就要 share 咧呢一條片出去啦，我就會喺 share 嗰個名單裏邊咧就揀一位幸運兒嘅，所以咧。就記住去我 Facebook 嗰度啦，幸運兒咧我就會喺 Facebook 啦同埋 Instagram 嗰度公佈嘅，但係咧我就會喺 Facebook 嗰度 message 你咧去問你攞地址，我所有嘅規則啦同埋自一期咧都會寫喺下邊。咁好啦，希望你中意呢一條片啦，同埋祝大家好運啦，拜拜。